大家好，又係我哋鋪76同埋好熱氣嘅聯播嘅一個實體店開箱啦，正啊！好期待真係。冇錯啦。咁啊，點解好期待呢？其實我本身唔係好期待嘅啫，真係俾網上嘅師兄們或者係坊間嘅朋友們咧，就不停咁樣耳濡目染咧，就喂哥斯拉負1.0好勁啊！咁而且comment 都非常之好，咁所以就問朋友借普通版嘅碟翻嚟睇，睇完之後咧就冇辦法啦。就真係750蚊都落咗旺角揾阿女人鋪姐姐咧，就入咗手。咁入手咧，我仲要係即係咁拍得片嘅，咁當然唔好爭少少啦。入手翻一個最終版本啦，有晒呢啲嘢。咁就所以特登都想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咁啊，我其實都好期待開出嚟睇下嘅，因為我之前個 comment 又好啦，同埋又攞咗嗰 effect 嗰啲獎啦 ，special effect 咧喺奧斯卡，咁我好想知，同埋加上都係小室之前話齋，就係嗰個好似有個聲畫，其實都係一個幾 reference 級數，咁啊真係要入手再望。喺我哋討論區開箱嘅有，盛讚嘅有 ，Facebook 聽又係，全部人都係一致讚好啊！咁我睇完之後咧，其實就變相我就會揾翻晒、掘翻晒所有哥斯拉嘅嚟睇，咁所以都係750蚊日本版，唯一一個冇字幕都照入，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咁不如而家即刻唔好講咁多啦，同大家開個箱嚟睇下先啦。嗱，咁啊碟啊當然開咗啦，咁但係都保留翻咧應有嘅東西嘅。咁就見到咧呢張金色嘅招紙啦，咁啊金色嘅招紙寫住 G-1.0，咁初初都唔知咩嚟嘅，咁但係原來大有古仔㗎。咁跟住咧就後邊呢度咧就會有佢嘅 detail 㗎啦。咁啊呢隻碟嘅內容啦，同埋呢度咧其實係有4隻碟嘅，有1隻嘅 4K UHD 嘅碟啦，另外有3隻嘅 Blu-ray 嘅。咁3隻 Blu-ray 入邊係咩嚟？包含咗一隻彩色版嘅正片啦，跟住再加多一隻係黑白版嘅正片，跟住最尾仲有隻 bonus feature 添。係咁啊，所以咧就3 Blu-ray 1 4K 嘅版本，咁啊全部都係單一日文字㗎啦，咁啊沒有任何其他字幕嘅。咁啊索價750蚊啊。係咯。我俾錢嘅時候我都窒一窒，就真係諗緊好唔好咧咁。但係呢一套比起荷里活嗰個都明顯係即係有內容啊。有人性喺入邊，唔同方向啦，我覺得係嗰套就合家歡咯，嗰套官能咯。依套就真係國民大作咯，日本嘅國民大作，我會咁樣講。日本嘅國民大作同埋係探討人性，反而係多啲嘅。我覺得好多隱喻嘅。同埋戰爭嘅禍害啦，都係嗰啲最。即係同埋都原來唔好講咁多啦。係啦，唔好劇透。我哋試完戲再同大家分享呢套嘢嘅感受啊。咁呢個版本入邊咧就仲有一張就係呢個貼紙嚟嘅。咁入邊貼紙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字啦。老實講，我就唔係好知佢講乜嘅，有啲啊打橫，有啲啊打直。咁但係都應該係同哥斯拉嘅 slogan 有啲關係啩，即係我都唔係好識。金句咯，覺得似係。係啦，咁亦都冇細輪嘅，因為我又唔會掹嚟貼㗎啦，咁所以都係留住喺度啦。唔捨得貼咯。咁另外就隻碟咧買嘅時候咧就已經送埋呢一張嘅。少少嘅 poster 啦，係啊 postcard 仔咯，我覺得可以。大卡，因為佢撩楞啦，佢又唔係海報 size 啦，亦都唔係依期玩緊細海報啦。咁總之就係有張咁樣嘅哥斯拉嘅相仔。咁後邊咧就乜都冇嘅，白色嘅啫。好啦，咁啊碟咧就喺度啦。咁其實入邊咧都多嘢嘅喎。嗱，咁啊開嚟睇下先。首先咧佢就會有一本嘅小冊子，跟住咧另外有一本嘅介紹。嗱咁咧呢度咧就係嗰4隻碟啦。咁啊4隻碟入邊咧其實都嗱呢隻就係 4K 啦，跟住呢一個就係 Blu-ray 嘅版本 ，Blu-ray 嘅正片，兩個都係 Blu-ray 嘅正片，跟住呢個就係 special feature 嘅。咁咧呢個 Blu-ray 正片有一個係彩色，有一個係黑白㗎嘛，係咪？咁點樣睇嘅咧？原來咧就係喺呢個 logo 啊，東寶啊。呢一個東寶嘅新 logo，唔知係算新。我以前睇東寶唔係呢個 logo。呢個英文 logo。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如果彩色咧就會係藍色嘅，如果黑白咧就會係黑色啊。咁所以咧呢個咧係好有心思嘅一個設計嚟嘅。咁跟住就攤開隻碟，嗱拎開隻碟俾大家睇下，拎開隻碟俾大家睇下咧。全貌啊！呢一個封底啊，佢呢一個內封影碟吸塑嘅封底先。都要好小心，因為咧我又唔係好驚整花嘅。哇！呢個正啊，成個哥斯拉咧就咁全景圖擺咗出嚟啦。咁佢連埋條尾啦，咁做咗一個類似 G 字咁樣嘅模式嘅。即係另一邊都勁喎。咁後邊咧其實都係一個哥斯拉嚟㗎。咁呢隻哥斯拉咧仲係做緊呢一個好招牌嘅動作。係啊，呢個接近呢個原子套式嘅一個
preheat 係啦，即係一個原子吐息嘅預備工作。佢擘大個口就嚟料㗎啦。咁啊呢一個咧亦都係好多哥斯拉迷非常之引頸以待係啦嘅一個場口啦。咁因為我都睇過阿堂哥啊，即係阿歐錦棠，佢係哥斯拉一個忠實 fans 嚟㗎嘛。咁我聽過佢介紹咗少少，睇完套戲我唔係好知究竟來龍去脈，咁所以揾咗嚟睇啦。好，咁啊頭先個左咧就喺度啦，放翻喺度先，係啦。咁頭先呢個左仔咧就喺度啦。咁個左仔咧其實你見到好細嘅啫，你睇下隻碟，隻碟同佢比較其實真係咁大個左。咁擺喺我個台頭就差唔多 ，BB size 啊。係啦，好啦，咁啊順帶一提咧，就呢個碟 packing 入邊咧就仲有3張招紙仔嘅，咁啊呢啲都係一啲廣告招紙嚟啊。係咯，呢啲係日本版係跟足之前傳統嘅 packing 玩法。好嗱，咁咧頭先都有講過咧，佢碟入邊咧仲有2本書仔嘅，咁咧一本咧就會係呢本應該係介紹哥斯拉㗎啦，呢本係打橫睇嘅，咁咧就介紹哥斯拉。咁啊有好多字嘅，咁啊亦都咧其實有好多故事啊、storyline 啊，或者啲前言啊、序啊咁之類咁啲。當然就仲會有一啲嘅劇照喺入邊啦。咁本嘢都好豐富㗎，好多頁數啊。咁如果咧有睇完咗呢套戲嘅朋友咧，我諗你揦住呢本嘢咧都會覺得哇可以揾啲嘢攆下，好開心啊！成個前因後果都可以了解多啲啦，即係除咗係啲特點之外，係啦，同埋佢會即係你可以有本書仔俾你去咁樣懷緬一下，都係好開心嘅，我覺得。都係。即係你買實體碟，其實就係有時要呢啲咁嘅小冊子啊。咁雖然日文唔識睇啦，咁但係我相信如果中意呢套戲嘅朋友咧，都好開心嘅啦。睇下最尾嗰一頁，大佬。有個 close up 俾阿拉仔，哥斯拉仔。咁另外咧就如果大家有睇到戲嘅正片咧，都知道佢有一個特設嘅災害對策資料嗰個小冊子啊，或者有一本嘅類似 guidance 咁嘅東西啊，即係有本街book。咁呢本街book咧就喺呢一個版度咧，亦都收載咗嘅。咁咧入邊咧其實就係講翻咧點樣去同阿哥斯拉最尾嗰一場嘅戰役，究竟佢哋個對策係點樣寫晒落去㗎？即係咧，好似咧將你電影入邊嘅內容啦，同埋咧呢一個現實黐翻埋一齊啊！咁啊，亦都有啲人嘅人名㗎喎嚇，即係好完整咁樣擺翻落嚟。咁希望等大家個代入感可以更加高。拎住嘅話已經係進入呢個作戰嘅狀態。冇錯啦，咁啊今次嚟講咧，呢一個導演我覺得都好有心機啊！山崎貴係啊，山崎貴咁啊，好有心機。咁啊負一嘅意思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不如咧，我哋而家先睇下套戲4K 碟嘅 menu， 就睇下數一數個 menu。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 recommend 幾個章節俾大家去實施一下。我哋而家即刻去片。咁而家呢個咧就係 4K 版本嘅 menu 啦。咁我哋見到下邊有4個 option 啊，本片在身即係直接播戲啦。跟住場面選擇就即係 chapter 啦，跟住聲音字幕選擇啦，跟住預告編集即係話一啲預告片嘅內容。我哋不如睇下場面選擇先好嘛？好啊！好啊，場面選擇。咁啊，場面選擇入邊咧就有好多 chapter 擺咗出嚟啦。咁咧其實今次呢套戲咧可以試嘅位都非常之多嘅，所以點解咁多師兄即係recommend 去睇呢套戲或者入呢隻碟就係因為佢有嗱 chapter one 係可以試啦，就係佢哥斯拉好細隻嗰陣時，咁啊跟住之後咧就打嗰個島仔，咁呢一段可以一試嘅。咁另外咧就係第四呢一個咧就係個哥斯拉就追住隻船，呢個都幾好笑㗎。追住隻舢板咁嘅款。係啦，咁但係咧就必定要試就係呢一個 chapter 6嘅銀座上陸啦。即係佢摧毀銀座呢一段咧係真係超勁。嗰陣間我哋都係試呢一段啊。嗱，聲音咧就有4條 track 嘅，咁日文字咧其實本身就唔識，不過咧就預估咧佢應該都係寫杜比全景聲㗎啦，因為我哋之前都聽過嘅。咁第一條係杜比 Atmos 啦，第二條咧就係2.0嘅 Atmos 喎，但係 True HD 嘅話。True HD 係啦，都好認真啊！咁啊，第三條咧就係5.1嘅杜比 True HD 嘅一個 track 嚟啦。咁最尾一條係咩啊？你講啦。應該係嗰個盲人導賞。係啦，即係一個聲音導航啦。弱視人士係啦，咁就2.0嘅杜比 True HD 嚟嘅。咁你見到咧，其實佢真係取到盡㗎啦。基本上就算係杜比嘅5.1或者係2.0，佢都用埋 True HD 嘅封裝。咁即係其實就算盲人嗰條，佢都係用2.0，即係話佢用盡晒成個標。咁所以點解咁多師兄想買，就應該係呢啲原因。好，咁啊跟住落去字幕簡單啦，一個日本字，一個冇字。一係要，一係唔要。係啦，就咁簡單。咁當然就可以自己掛字幕落去啦。咁我哋用緊
Magnetar 嘅 UDP98咧，咁就可以掛到字幕啦。Magnetar 嘅所有機都可以掛到字幕嘅，咁啊，只不過係抄條手指落去寫住 SRT 係嘛 ？SRT 佢又可以 detect 即係有 SRT 咁佢就自己 detect 到㗎啦。咁呢度咧就都係一啲特步1、特步2預告啊、TV 廣告啊、6秒啊、IMAX PR 啊、ScreenX 嘅 PR 啦，仲有呢個叫 Toho Cinema Movie Line Up， 仲有一個唔知乜告知啦。跟住其他就會係相類似嘅嘢啦。咁不如而家我哋就入去試片度睇翻段啦。我哋就睇翻頭先講銀座上陸嗰一段。咁我哋呢度咧就係用緊7.2.4嘅杜比 Atmos 嘅影院嘅嚇。好，試一試效果先。我哋用緊嘅 Anthem 啊，哇震緊副本啦已經。佢嗰個龍飛過嚟嘅時候已經有料到㗎啦呢段。佢嗰啲 surround 做得好好㗎，呢啲海嗰啲聲都特登整翻個環佢氣氛咗，同埋佢個畫面感覺上佢好似係仿菲林嗰種感覺。哇！後置啲低音都有轟大。喺天空飛埋嚟嗰下好有空間感。佢哋話。成個 effect 基本上係影射緊啲原爆其實。係，佢根本就係原子彈爆炸。係啊，成個 effect。Chapter 3呢一段咧，其實就有啲 Atmos 嘅天花聲嘅。一開頭呢個雨聲啦。咁其實可以試下天花效果啦，同埋佢入邊開始去講嘢啊、對白嗰啲啊。咁我聽下個中置嘅人聲、喉底聲夠唔夠啦？嗱，一路啲雨聲係天翻落嚟係好自然。個籠罩住間屋噶嘛，佢有個氛圍。そういうのとはわけが違うんです。何がどう違うっていうの？唔係最妙不係佢揾嗰份工就正正就係掃雷，跟住之後順住個勢就嚼埋哥斯拉咁，唔係解決咗個心結啦，都係。やっとの思いで生きて帰ってきたんでしょ？仕方ないでしょ。好啦，咁啊啱啱咧就睇完咗正片介紹，同埋咧都 recommend 咗啲章節俾大家啦。咁大家其實頭先我講嗰幾個 chapter 都可以試嘅，咁啊亦都喺屋企如果你有家庭影院又好，有3巴都好啦，其實都可以試得好開心啊，因為佢嘅 bit rate 非常之高。係，其次就係覺得啲文戲其實都幾肉緊嘅，因為成個故事你見到係個男主角嘅心態轉變啊，跟住佢嗰個叫做有啲組合家庭嘅嗰種嘅關係嗰種變化嗰種感覺，都令到個故事係不斷咁樣推進。係，我自己咧就講下對套戲嘅感受先。嗱，我有一個乜都唔知嘅人去睇套戲咧。其實開頭係有少少悶嘅，因為佢文戲多啊嘛。咁但係咧喺個文戲有女主角出嚟之後咧，就會感覺到，唔係首先我感覺到咧，佢二次大戰之後咧嘅日本其實都真係好慘嘅。其實即係打仗呢樣嘢其實都好慘嘅，即係唔好話我哋個國家好慘，即係佢哋自己國家都好慘。而哥斯拉呢套戲嘅原意其實我相信都係日本人係好想控訴翻佢哋自己嘅政府，就點解要一意孤行要去做打仗呢一個動作嘅？係咯，同埋其次就係個戲名咧，之前都提過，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戰後或者係基本上係頹垣敗瓦嗰個狀態咧，叫做 zero 啊嘛，之後先係基本上歸零啊嘛，所有嘢都。即係 zero 就係意思其實就係戰後就已經大家頹垣敗瓦啦，咁啊當歸零。咁負一咧？負一嘅狀態就係比歸零更加慘，啦，即係衰過零，就係因為有哥斯拉出現。咁所以，但係其實哥斯拉都喺即係日本人嘅心目中，可能或者我哋一路睇落去啦，佢其實都聽翻啲人講啦，其實都係寓意咗戰爭或者係暗喻咗美國呢一個即係掉原子彈呢個國家。美帝嘅一個化身咯，如果喺我眼中。我自己睇嗰套戲就會覺得佢係話俾人聽，其實戰爭嗰種可怕嘅。即係其實就係戰爭就係咁可怕啦，有你冇你衝埋嚟就咁亂肥一輪咁樣。其實依家成套戲都唔知道究竟哥斯拉做乜喺度破壞嘅，冇講。我覺得係一個叫行走緊嘅原子彈，成個軀體係。咁所以咧，同埋有即係呢套戲呢一個導演叫咩名咧？山崎貴。係啦，山崎貴呢一個導演咧，其實佢本身都係哥斯拉迷，亦都一路 keep 住
係好想將哥斯拉喺佢自己幻想中嘅哥斯拉好好咁呈現出嚟，而佢自己當然最中意係第一套啦。咁而東寶呢個日本拍哥斯拉原來都拍咗成30集嘅喎，係啊，即係我睇阿堂哥講，原來佢話都拍咗30集，我估唔到原來哥斯拉可以拍咁多集啊！咁而呢一套咧就係可以講話係拍得最好，同埋咧係對第一集嘅最致敬得嚟，亦都係好睇嘅一套電影喎。同埋我覺得係成個故事或者係成個 character 個 flow 係比較完整啲，因為美國啦，即係講緊之前嗰個90年代嘅版本我就唔睇，咁但係而家嘅叫做君主計劃嘅一個系列咧，感覺上係變咗係將哥斯拉即係東寶系列嗰個哥斯拉係變咗好碎片化，即係每一集拎一啲 reference 出嚟，但係佢自身一集嘅一個故事嗰個完整度唔係好夠，娛樂性係豐富嘅，咁但係 so far 嚟講係裝唔到嗰種嘅激情出嚟，我會咁講係。嗱，如果講荷里活嗰套咧，我就覺得似係英雄化咯。係啊，因為佢好似嗱，因為華納本身冇即係除咗 DC 之外冇其他英雄啦，佢就諗到將啲怪物咧就撈埋一齊，就將 King Kong 同埋哥斯拉咧撈埋一齊。你見到而家最尾嗰套即係最近期嗰套金剛同埋哥斯拉，佢哥斯拉竟然做完任務翻去羅馬度瞓覺，即係呢個其實係寵物嚟嘅，好尷尬嘅，好寵物嚟嘅，好尷尬。嚇咁亦都係即係白痴咗哥斯拉呢一隻動物咯。咁哥斯拉喺呢一套戲入邊就完整地話俾你聽，其實佢自己都唔知自己做乜，總之好 angry，就 always angry，就係咁，即係見到嘢就要掃。我要爆。嗱咁當然我估應該即係我自己未睇啊，亦都重申一次，我唔係 fans 啊。我覺得佢應該係有好多含義出嚟嘅，咁但係肯定有第二集㗎啦呢套嘢。咁係咯，就係即係如果大家都係哥斯拉 fans，不妨喺留言話翻俾我聽，究竟其實而家發生緊咩事啊？除咗頭先講人性之外咧，就聲畫方面咧，聲音密度好高，非常之多立雜嘢嘅，咁所以咧你套架撐有邊啲位 set 得即係有少少得過且過咧，其實佢都露晒出嚟啊！我哋頭先都露晒出嚟，即係聲音喺個中置上邊唔能夠好完整咁表達到啦，或者啲聲燥底啦，其實都係聽得出嘅。同埋可以考驗到你裝修師傅嘅手勢，因為佢一震起上嚟嘅話咧。你啲駐波啊，或者係啲上邊啲假天花裝得唔好嘅，就會輕同一齊震，咁都會喺個試到。即係低音嚟嘅時候，其實天花都有震，因為我哋係用假天花再裝嗰啲喇叭上去，咁所以即係冇辦法情況底下都會有呢啲聲咯。同埋比較 surprise 係咧，因為其實近呢幾年嘅 pattern 啦，因為 Atmos 咧，你感覺上好多時都係低音多啊，跟住中高音可能唔係咁 sharp， 但係呢套片即係頭先特別係試銀座嗰一 part 咧，你聽得到係哥斯拉去放嗰個原子吐息嗰陣時咧，其實周圍嗰啲身邊嗰啲環境，即係除咗個亮啊個 punch 位有之外咧，其實佢中高音嗰陣嘅嗰種 sharp 嗰種嘅感覺都俾到你嗰啲碎片走啊嗰種氣流咧，佢都做得翻。咁呢部分嚟講，我覺得係即係日本版啊，起碼佢對呢部分即係嗰個聲音個堅持先。係咁啊！另外畫質方面咧，其實就頭先都有講過啦。佢就係我覺得佢就係色深高啲，特登就推高到嗰個少少對比度，令到個黑位咧就比較上陰沉。就有翻少少二戰當時嘅味道，就少咗啲現代嘅數碼味啦。因為如果你太乾淨嘅話，其實就係現代嘅數碼電影嚟啊嘛。咁佢就做翻啲菲林 feel 出嚟，但係唔多 noise 嘅，放心唔多 noise 嘅，係 OK 可以接受嘅。咁但係頭先我哋試 4K 版，其實之前我哋都有擺嗰隻 Blu-ray 落去嘅。咁喺個 Blu-ray 上邊個解像度明顯都真係遜一籌㗎啦，即係見到即係又有好多段咪特登講翻而家係1940幾年，跟住幾多月咁樣。咁嗰個位其實頭先我哋喺120吋個畫面上邊，我哋即係睇都見到4K 版同埋 Blu-ray 版嗰個狗牙，其實 Blu-ray 版嘅狗牙係明顯好多㗎。好啦，咁啊呢一隻碟咧就大家點樣去評價咧？咁啊歡迎如果你未買嘅朋友咧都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嘅。但係咧而家咧就我見到嘅版本就係750蚊呢一個咁 full set 嘅一個特典啦。我買嘅時候咧，其實佢就係咁樣㗎啦，咁樣跟住咧攞張膠紙咁樣封住咁樣，就咁成個咁樣對俾你嘅啫喎，即係冇任何包裝冇成喎。所以咧，我攞翻屋企嘅時候咧，其實我斷唔會就咁揸住啦。咁女人鋪嗰個袋其實細少少啊嘛，有少少棘住嘅。咁啊呢個都係幾古怪嘅，其實你話我有少少古怪。不過好彩，如果佢大張啲，佢又摺咧，我又唔中意嘅。佢個盒做大啲咯，但係佢又好似又唔係好想。係啦。咁另外如果淨係買隻齋碟嘅咧，其實就650蚊。有齋碟。有齋碟嘅，但係就係冇咗呢三塊嘢咯，即係呢三塊嘢咯。但係咧
聽聞啊，嗯就遲啲會出翻個最普通嘅 4K 膠盒版，就應該係會平啲㗎啦，即係200零300蚊啩喺日本買，我唔知啊。4嚿水樓下嘅都可以接受嘅，覺得。你都會入翻一隻啊？ 4嚿水樓下會。咁我覺得呢隻你唔入呢個版都冇意思啊。咁又係，我又真係要視乎你個心有幾中意個先係。我一般，其實老實講我都真係一般。不過呢套戲咧喺日本近年嘅電影入邊咧，我覺得佢係即係有啲人性，亦都唔係齋平平白能嘅。我覺得係值得 keep 咯。咁所以尤其是要拍片俾大家睇，就更加要買個好啲嘅版本啦。係啦，加上你見到其實咩咧？因為香港亞洲地方冇上畫啦，咁其實出中文字幕版嘅機會都未嘅。冇啊，其實係應該都唔使旨意㗎啦嚇。咁我覺得係呢個版本係目前嚟講一個唯一選擇。係咯。咁好啦，咁啊，如果大家咧就睇完呢一個開箱，咁啊希望都留言到咧，俾啲 comment 我哋啊。咁啊老實講，影碟開箱不嬲都少 view 㗎啦。咁所以我哋做埋今集咧，我哋都會考慮咧退休㗎。告老歸田係嘛？告老歸田啊！呢個 series 應該都係今日都係最後一集。我哋係 zero，係 minus zero，就未必係 minus one 嘅。係。咁可能我哋轉一轉個形式啦，因為始終見到實體碟嘅朋友其實都係相對比較上少啲，亦都明白。我都問過啲朋友，其實實體碟真係貴嘅都。或者可以提議下，其實實體碟如果大家仲有買，你提議下有啲咩做法會比較吸引啲，我都想知道。或者你唔睇呢一條片嘅原因，你都可以話翻俾我聽。係啊，即係我入到嚟唔睇㗎啦，咁啊話翻俾 friend 聽。喂，如果你唔睇呢條片，不如你入去話俾小姐聽點解你唔睇啦。係啊，我都想知。因為都好低 view 嘅咋，2、3千咁。都好啊，都好。我係。Entertain 係啊。係我哋都想做，但係我想做嘅同時都想即係雅俗共賞，大家一齊開心啊嘛。係，都係。或者大家關心啲咩議題，咁可能都可以即係拎出嚟大家討論下咯。係。咁都係嗰句，呢個都係最尾一集啊！唔該晒。好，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下次再見，拜拜。